嘅，麻煩大家用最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好唔好啊？包括有我哋嘅導演胡偉倫，仲有廖子妤同埋謝君豪。Hello， 聽完晒3位，好，我哋嗱票房衝破咗1億啦，而家其實已經係1億700萬㗎啦，多謝晒咁多位喺度。多謝咁多位，即係夜王已經上映咗咁耐，咁啊今日都咁高興嚟支持我哋，多謝晒，多謝。誒導演啊，有人問咧話咧，點解你會揀菲廉嚟做謝君豪先生嚟做菲廉呢個角色啊？菲廉點解做謝君豪？因為我覺得謝君豪先生本身就係一個基本上係任何角色都難佢唔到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同埋即係對上一次就係《毒舌大狀》，大家合作過啦。基本上君豪係不停俾緊驚喜我。咁所以其實就算係今次點樣做姚生，我開頭都唔係同阿君豪講好多嘢，我其實就係等緊君豪有啲咩現場好似變魔術咁樣變出嚟俾我睇。咁我覺得作為導演可以拍到一啲個彈性咁大，即係個演技又咁好嘅演員，其實係真係非常之開心。Thank you 導演。咁問下 Fish 啦，咁啊想問下，因為謝君豪魔術師啊，佢有冇變到啲咩現場俾你變到啲咩啊？你好驚喜咁樣㗎？好多都好驚喜啊！因為我自己睇劇本嘅時候，我都會想像豪哥會點做㗎嘛，但係佢成日都會有一啲出其不意嘅奇招，尤其譬如話嗰個係咩啊？菲廉呢一個。菲廉本身已經係君豪嘅奇招嚟嘅，就唔係現場嘅。我哋嗰陣時係唯獨劇本嘅時候，咁原先劇本都係寫唔好叫我姚生，叫我菲廉英文嘅。咁但係點知嗰下咧就係唯獨嘅時候，咁就講到嗰句咧，阿君豪就係唔好叫我姚生，叫我菲廉。我哋係全台人笑到趴喺度。完全冇諗過。係真係冇諗過。演繹。係啊，我又真係冇諗過喎。我哋有讀出嚟就諗住，我諗住讀出嚟啫嘛。咩中文名啊嘛？嗱，菲廉個中文名咪中文名咪菲廉咯。但係你唔係淨係講菲廉，係菲廉。係。嗰個節奏係好有趣，係令到呢個角色係好生動，同埋好令人有印象。係。又學到嘢啦。喂，唔好講啦。喂，其實咧，即係都好嘅，即係我做菲廉呢個角色咧。有啲即係好多得即係其實導演寫對白咧係寫得好精準，即係搞到知道其實我都唔好知點演嘅開頭。咁但係即係譬如菲廉嗰啲唔計啦，係嘛？有一場戲咧，我記得係我送阿祈寶俾阿咪咪嘅，係咪？咁即係本來有個對白嘅，我想祈寶俾佢，咁咪衰衰咁喺耳邊度講咧，跟住話咩啊？着咗睇下咁樣嘅，係嘛？我即係咁嘅意思嘅。咁跟住拍咗一條嘅，拍咗個踢，跟住都幾好。咁但係導演就臨時改咗對白，改咗咩咧？咁啊，菲廉又係咁衰湊過去啦，係咪？即係靠近佢講啦，跟住話踢啱啱身。喂，我覺得佢改咗個對白咧，咁我就知道菲廉點做啦。呢個係現場嘅時候係編劇何妙琪導演，即係話喂，不如試一個版本。呢個好啊，真係好。因為係完全兩個唔同嘅兩個唔同嘅性格嚟㗎。開頭就扮晒自我啊嘛，係咪即係扮晒霸道總裁啊嘛？你着俾我睇下㗎嘛？你好似後尾變咗就係好有風度，即係睇下你啱唔啱身，即係以對方為，即係以對方為咩咯？即係唔係自我中心咯？反而佢中意嗰個注意力喺對方身上。咁樣咁我知道大概又知道菲廉點做啦。多謝導演啊！多謝編劇啊！多謝何妙琪。想問下兩位啊 ，Fish 同阿豪哥，如果再有機會咧，你哋想演一個咩關係咧？下一次係啦，你講。下一次，我哋嘅下一次好快就嚟㗎啦。係啊。寒戰1994。冇錯。咁我哋係飾演兄妹嘅。係啦。佢係我十妹啊！我家族好大㗎。我哋有10兄弟姊妹，我就係大喊手。係啦，冇錯啦，我係排第3嘅啫，上面仲有嘅。係好，係啊，得滯，估唔到咁快已經即刻變咗做兄妹，都係做有錢人嘅，不過我知道係。
係啦，好有錢今次都應該有錢過姚生喎。係啦，姚生喺即係又講起啲啦，姚生對於韓戰我佢阿潘生嚟講咧，跟住都唔知咩嚟，揀我嗰啲少少錢咁樣，幾百億咁樣，真係啲嘢都哎呀冇所謂啦嗰啲嚟嘅，即更加有錢。好多謝，期待兩位。好，不如我哋趁有機會，我哋俾時間大家問下問題啦，好唔好啊？我哋帶咗幾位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嚟嘅。咁嗱，我哋數3、2、1，大家就快舉手好唔好啊？嚟3、2、1。係你啦，你就最快㗎啦。係咪啊？好，等啊，個咪嚟。Thank you。我想問下咧，導演版咧，即係因為我知10號會出導演版啦，我想問下到時咧會唔會有啲新嘅客串角色啊，定係多啲有關嗰啲角色之間嘅故仔會出現咧？有嘅，基本上係你頭先問嘅都有齊。又既然你講到，咁我就都要賣下廣告啦。咁導演版咧會係下個星期咧4月16號就會上映。咁係總共係多咗大約30分鐘嘅劇情嚟嘅。咁就亦都有一個係呢個版本完全未出現過嘅角色，而嗰個角色係即係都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角色。咁sorry，咁快爆嘅，不過算啦，網上我都見有人講太子峰個妹係會出嚟。咁其實主要係多咗一啲即係當日其他小姐背後嘅故事。咁因為當日點解會冇咗咧？因為其實佢哋幾個背後嘅故事咧都有帶少少悲情嘅感覺。咁因為之前我哋係賀歲片，咁我想大家開心心，咁所以就將一啲即係比較悲情嘅就剪走咗。咁所以今次就可以擺翻出嚟。哇！一蝴蝶飛翻啲。咁同埋再提多大家一句啦。如果真係有興趣睇導演版，千祈唔好遲入場，因為第一場就已經係好唔同。我睇咗，唔同曬。係咪你去咗？睇咗前2日，導演喺電話俾我睇，哇！因為我以為加長版可能會係加喺後面，或者係淨係擺落去，但係睇你第一場已經係非常之唔同，同埋有氣勢嘅一個開場咯。咁我會好期待成部戲佢會有啲咩發展，又或者係雖然我已經知道劇本，咁佢會又有一個點樣嘅新嘅感覺俾已經睇咗嘅觀眾。係啊，我都想睇，你可唔可以睇下？可以。好嘅。好啊，姚生4月16號買飛啊！係啊，4月16號，同埋原來仲爭啲唔記得咗提一樣嘢，有啲觀眾咧係有少少誤會，以為只係播半個鐘嘢，當然唔係，係真係有觀眾有少少誤會。導演版得半個鐘，係就唔係嘅，係而家你哋睇呢個版本另加30分鐘，係啦，係劇情嚟嘅，係啦，講翻清楚。同埋唔係淨係得4月16日嘅。係呢個亦都係另外一位觀眾誤會咗，係啦，以為得一日。加長版㗎啦。由4月16號開始就一路即係公映落去。咁舊版咧？舊版就冇啦，絕唱。絕唱。喂，咁啊快睇啦。係啊。淨係得加長版。我估計係啦，我唔知呢個要問下江老闆。哦。究竟佢到時係大家要睇嘅話，要係咩？得㗎啦，你唔似。完全唔似。可以睇咗之後先睇。好，我係呢啲年紀嗰時，我係偷入去睇。呢個唔睇得。好，我哋再問多一題啦，俾大家好唔好啦？我喺呢度數啊，麻煩大家3位幫我哋睇啦。嚟3、2、1，邊位啊？呢位先生好快。係咩啊？好。係啊，就係你啊。Thank you。其實我想問下豪哥，飛唔係應承咗歡哥同埋 Ace 就設個局俾太子峰嘅。其實嗰陣時飛應承Ace 同歡哥，佢除咗係因為真係太子峰爸爸當年金融海嘯令到佢冇咗好多
會唔會都有 Mimi 張相入邊？即係因為佢之後就係拎翻 Mimi 張相走嘛，就要拎咗佢啊。咁有冇呢個因素令到你就想幫助呢個歡歌同 A 就令到有呢個因素令到你可以拎到張相走咁樣？係啦，係啦，你講得好啱啦，已經將個答案講咗出嚟，你想我點答啊，大佬？喂，其實係嘅，即係我覺得菲臘呢個角色咧，雖然出得有少少咁樣啊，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全面嘅，好立體嘅，因為大家觀眾咧好多時咧，其實冬日夜總會嘅夜場睇到菲臘咧嗰種喺歡場嘅時候嗰種輕鬆嘅狀態啦，係咪？得水春風嗰類嘢啦，係咪？咁但係你冇忽略喎，係嘛？菲臘咧喺商場上邊咧都好勁喎，即係都係一個好生意人啊，同埋心狠手辣嘅一個人。咁佢聽到除咗你話報復啊，即係有冤報冤之外，又或者係為咗阿咪咪啦，當然係咪都有幫阿咪咪嘅嘢啦。另一樣好重要，仲有一樣嘢啊，好重要就係咧，其實咧佢覺得係有利可圖、有機可乘，就係、出呢招嚟到搞掂呢件事咯，參與呢件事咯。Thank you。好啊，多謝晒大家，我哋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啦，3位同學。好 Thank you。